谭女士你好，系早晨，系早晨啊，系请讲啊，你好，系、我想讲下咧，回应翻嗰个罗旭启嘅，咁佢话咧系啊，人权系好重要，咁但系香港嘅情况其实好特别咯，因为香港已经系，即系你谂下，人都冇得住啦，个个吓，你话教育制度好贵啊，又话蚀本啊吓，咁如果再有，即系其实呢个系一个好。冰山一角嘅嚟嘅，就我觉得呢个事件系、即系如果你一开咗先例咧，其实将来咧会有好多呢个 case 陆续有嚟嘅。咁我觉得唔应该咁，即系唔应该俾佢留低咯。哇、啊！佢又未话俾佢留低，佢话即系如果调查紧期间都俾佢读下书。讲晒啲意见就系出嚟、就系话其实系要 concern 呢啲问题咯。咁而且香港只系一个一国两制嘅地区嚟嘅啫嘛。咁、其实佢我哋都系一个国家嚟噶嘛。咁讲真，佢哋亦都可以翻翻去大陆，去自己个家乡嗰度，亦都可以继续佢嘅学业啊，佢嘅生活。我觉得都系一个方法咯，就唔系话啊，总之有人嚟咧就接。咁其实而家即系再提外话啦，讲而家好多嗰啲咪行街纸嘅外国嚟嗰啲，其实我都唔系好赞成咁样成班人喺香港行来行去啊，咁又喺度非为非作歹啊。咁其实又未必通宵为非作歹嘅，又佢哋系。即系有都有好等候调查期间咁样，系啦、但系亦都系睇到好多新闻系有呢啲 case 咯，系啦，咁我就系咁多啦，想讲嘅嘢。